睇完上兩集行山片嘅你，可能會有個疑問，究竟點解我會無啦啦去咗尼泊爾嘅呢？喺行山之前，我又喺尼泊爾做咗啲咩？媽買咗頂帽。要解答呢啲問題，我哋就要回帶到4月9號。Hello， 歡迎收睇貓語貓語，我係阿魚。見到呢個咁熟悉嘅 background 咧，就知道我哋又要去旅行啦。而今次嘅目的地就係尼泊爾。咁但係喺我講行程 detail 之前咧，我去揾翻我嘅 travel partner 先。團友1號 ，Hi， 呢個係 Mandy， 手約1號，你睇，耶，拜拜。企鵝亭嘅開始。咁咧，其實我哋今次呢個 trip 咧係有3個星期嘅，仲耐過我上次去英國啊。而第一個星期咧就係西斯營啦，同埋有一個4日3夜嘅 trekking。至於第2、第3個星期咧就係做 volunteer 啦。咁但係我都唔知會 take 到啲咩，咁所以我哋就再睇下啦。我哋要出發啦！我哋起飛啦！拜拜香港，希望可以平平安安咁樣返嚟香港啦！拜。搭咗4個幾鐘機之後，我哋準備 land 啦，跟住啱啱見到超多星星啦，係一個幾好嘅開始。唱錢，跟住去搭的士。啱啱咧就買咗電話卡啦。如果喺尼泊爾機場買電話卡咧，通常都會喺一間叫做 Ncell 嘅 company 度買嘅。咁我啱啱買嘅 plan 咧就係28日20GB啦。跟住佢嘅 total amount 就係700蚊尼泊爾盧比啦，除翻嗰啲咧就50蚊都唔使，咁所以我就非常之建議嚟到當地先買電話卡啦。10點機過到嚟，佢都仲係開緊啦，即係雖然佢 office hours 寫去到9點幾，所以我諗佢都係會 cater 翻唔同航班到嘅時間，跟住就 keep 住開咁樣咯，所以就非常之值得一買。同埋嚟到咧，佢本身話落地嗰陣溫度大概係20度左右啦，咁但係而家你見我都係着短袖，應該都還好嘅，即係都係一個舒適嘅氣候咯。喺呢度真係要介紹翻一個超重要 local 先會用嘅 call taxi 方法，就係用 InDrive app 咯。機場咧有好多 prepaid taxi service， 但係其實佢哋個價咧係 mark up 咗好多。後尾我哋用 InDrive call 車回程啦。一樣嘅路程咧，價錢係平成一半㗎，咁所以咧，我超級建議一落地就用 Nepal 嘅電話號碼註冊，再 call 車點對點接送。咁記住咧喺備註打定 English speaking， 如果唔係咧語言不通就會雞同鴨講㗎啦。Have a good night. Yeah. Okay. 佢哋有人門口接我哋啦，驚我哋唔識路，跟住仲要幫我哋拎行李上去咯，超好人。Good nigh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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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帶大家 room tour 下先，呢一個咧係我哋嘅大廳啦，一個超級舒服嘅工作區 ，open kitchen， 第一間房，第二間房，超的式嘅舊式門匙，最關心嘅廁所。
WiFi password 咧就係 no password 啦。Overall 咧，我覺得呢個 apartment 咧都係好有家嘅感覺，係超級適合女居住。而家係4月9號嘅凌晨00:11啊！最初點解會想揀去 Nepal 咧？其實我自己啦，私心好大程度係因為下條哥嗰條 vlog 嘅。呢度啲山超級靚，個自然景觀超正，所以一路都有擺 Nepal 入 bucket list 啦。咁跟住 turn out 有個 Sam Break 就過嚟做 service 再加 trekking， 咁所以係都叫做完成咗一個雖然未行山，叫做開始完成企圖去完成一個一路都想進行嘅目標啦。呢轉咧係今年嘅第3趟旅行啊，即係由8月到而家，即係其實1年都冇，但係已經係第3次飛啦。但係每一次飛都仲係有好 surreal 嘅感覺咯，即係無論係喺香港嘅機場上到飛機，定係落到地去咗一個完全陌生嘅地方嘅感覺，全部都係好新鮮同埋好唔真實咯。但係我覺得就係有呢一份嘅唔真實，或者係有呢一份嘅新鮮感，所以先會更加珍惜每一個 moment 咯。由起飛啦到嚟到呢度咧嘅感覺都係好良好啦，好順利，係一個好好嘅開始。咁希望之後都順順利利啦。咁聽日咧就正式帶大家由南加德滿到啦。咁我哋就聽晚見，Good night。咁就正如其他發展中國家咁樣啦，尼泊爾作為一個發展中國家咧，水電網都係其中一啲佢要 deal with 嘅 issue 嘅。咁而家咧面對嘅問題咧就係水啦。我睇下呢個係我哋沖涼可以用嘅水嘅流速。咁但唔係我浪費水啦，喺 guest house 嗰邊咧建議開幾分鐘之後咧先開始沖涼，但佢嘅流速係好慢。跟住所以咧，如果你想換上去花灑咧，係個水力係唔會夠嘅，同埋佢啲水係有少少混濁嘅，見到有啲泥沙喺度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第一晚要面對嘅 issue。咁電方面咧，咁其實尼泊爾就據聞每日都會停一次電嘅。咁不過今日暫時咧都未遇到停電嘅問題啦。而網喺呢度都係上到網嘅，不過網速比較慢啫，但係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咁所以就唯有都係接觸人啦，體驗 local 生活。早晨，我發現呢，只要係啱啱落機嗰日啦，無論喺邊個 time zone，我都係超早起身咯。咁所以琴晚2點幾瞓，今朝6點幾已經醒咗啦。但係呢，個人可能因為旅行啦，所以暫時都係幾精神嘅。咁我哋啱啱咧就再 refresh 咗一下今日嘅行程。咁所以最後今日嘅行程就係食早餐，跟住 meet up 我哋 trekking company 嘅負責人，再去呢個后廟杜巴廣場。最後咧去到黃昏啊，晏晝嘅時間咧就翻嚟探米區 Tammy 啦，就去 shopping 同埋食個 dinner。咁我哋就完成今日嘅加德滿都1日遊啦。係啦，跟住聽日就搭 local bus 啦。今日超好天。我哋而家嚟咗 Yala Cafe 食早餐啦，咁佢係我哋 accommodation 1分鐘路程嘅一間 cafe 嚟嘅，咁見佢 Google 評分有4.8分，同埋嚟到都好多外國人喺度食咯，咁就希望好食咯，係尼泊爾嘅第一餐。好飲，好得意啊！佢真係有種香料味喺度嘅咯，係好香咯。佢早餐就係飲 Masala Tea。Masala Tea 嘅製作方法咧，就係佢首先會炒香一啲嘅香料啦，例如係茴香啊、丁香、薑、肉桂等等，跟住再加砂糖同埋牛奶去炒咯。然之後最尾再加埋茶底，即係呢個阿薩姆紅茶啦，或者大吉嶺紅茶咁去試一試。我覺得有啲似薑拿鐵，但係轉咗茶底。好舒服喎，嗰陣味。一個比較美式少少嘅早餐。我哋而家就見到 trekking company 嘅負責人。咁其實前2日4日3夜嘅 Poon Hill Trek 咧，係我哋預先喺 Himalaya Trip 嘅 official website 預訂咗嘅。喺出發之前 ，company 嗰邊咧就約咗我哋喺 Kathmandu 見面，處理埋啲尾數同埋講解多次行程啦。佢最後仲送多咗張行山地圖俾我哋添。
好，早餐食完，晚餐啲嘢處理完，俾完錢，我哋而家就真係可以出去玩啦！佢呢度話咧，恭喜我哋成為少數0.1% 會嚟日坡玩嘅 tourist 咯，非常之感謝我哋咁樣。今日嘅第一站 Garden of Dreams。想講咧喺尼泊爾行路係要超小心啊，因為佢啲人同啲車係一齊喺條街上面行噶啦，所以係要係啦，即係要留神啦，即係唔可以掛住碌電話啦。雖然我而家都喺度拍緊片，即係咁講。Hold me close and hold me fast. This magic spell you cast. This is la vie en rose. When you kiss me, heaven sighs. And though I close my eyes, I see la vie en rose. 呢個幾大對比嘅位呢，就係 Garden of Dreams 呢度係一個好靚啦、好 delicate 嘅庭園啦，但係同時佢隔離就已經喺度進行緊啲嘅 construction work 咯。嗰邊就好頹垣敗瓦，但呢度就好靚，所以個對比都非常之大。And when you speak, angels sing from above. Everyday words seem to turn into love songs. Give your heart and soul to me, and life will always be la vie en rose. 行完一輪之後呢，我覺得 Garden of Dreams 呢度係加德滿都入面一個叫小綠洲咯，因為佢呢度種咗好多好靚嘅植物啦，然之後亦都有啲好歐洲風情嘅建築。然後今日嘅天氣咧又好舒服，出咗太陽，即係有啲微風咁樣，咁就想暫離一下煩囂，避開塵土飛揚嘅道路啦，同埋人與車咧就可以嚟呢個地方啦，同埋超級啱影相。下一站杜巴廣場 ，Go！ 超開心，啱啱買咗頂帽，仲有個唔買帽嘅人。咁頭先同店主傾偈嗰陣咧，佢又話佢賣呢啲帽啦，唔係 for money 啦，而係 for luck 啦。咁因為佢賣俾遊客就可以幫佢哋換一啲嘅運氣，咁所以就即係佢都話減價俾我哋。雖然都係佢講啦，咁但係呢個相處呢個 conversation 都幾開心，所以就買咗頂好得意嘅帽啦。我哋一齊。係椰子味嘅甜品，但唔係好似係出到要有啲咩 ingredients。因為我食嘅一堆紫羅。尼泊爾咧，你周圍行都會見到好多唔同大大小小嘅寺廟啦。嘅原因咧就係呢度其實好多人咧都係有宗教嘅，咁其中80人咧係印度教教徒啦，而有1成就係佛教，剩低嗰1成咧就係屬於其他宗教。咁所以咧係周圍行都見到唔同嘅神咯。嚟到杜巴廣場啦，呢度太多人與車，所以我都頂唔掂。呢個花粉頭罩，所以係相當重要，連 local 都會戴咯。杜巴喺尼泊爾語其實係指皇宮，所以杜巴廣場呢就即係皇宮廣場。喺加德滿都入面一共有3個杜巴廣場，而我哋今次去嘅呢就叫哈盧曼豆卡杜巴廣場，距離塔米爾區呢係最近，亦都係規模最細嘅。呢座皇宮廣場早喺7世紀王朝時代經已存在，而我自己印象最深刻嘅呢係有名 Kathmandu Tower 嘅 Basan Temple Tower， 建於1770年。歷經咗時代同自然災害嘅洗禮，本來9層高嘅塔呢，最高嗰2層經已被震毀，但入到去嘅時候，都仍然係會俾佢嘅浮雕同埋壁畫嘅精細程度打動。可惜呢，嗰日天氣實在太熱啦，我哋冇留好耐就走咗。但係如果天氣好嘅話呢，都非常之推介大家去杜巴廣場睇下尼泊爾特色嘅建築。
行完杜巴廣場，印象幾深刻嘅呢，就係佢啲建築嘅多元啦，同埋數量嘅繁多，再加埋每一個呢都係好精緻，多細節喺入面嘅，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靚。但係可惜嘅位就係2015年嘅尼泊爾大地震啦，導致其實有唔少嘅建築物都仲係重建緊或者復修緊，咁所以就有啲都仲係可能有棚架或者係綠幕冚住。但係咧，我記得之前睇過一套尼泊爾紀錄片啦 ，Aftershock， 其實佢哋有提過係希望，與其啲人將個 focus 放喺佢哋劫後餘生呢一個部分，或者覺得佢哋好慘，就不如放喺佢哋嘅堅韌咯。咁而我喺呢度見到嘅 locals 咧，佢哋都係好熱情啦，亦都係對人好友善同埋好堅韌嘅。咁所以係咯，我就覺得呢個係尼泊爾嘅迷人之處。我哋而家去 coffee shop， 我哋飲咖啡。I know sometimes I'm slow to tell you it's no one else's fault but mine. If you don't know by the way I hold you.之前咩都對焦唔到啊，因為天時太過暑熱啦，所以我哋就由杜巴廣場行咗去隔離嘅 Himalayas Chapa Coffee 去食我哋嘅午餐喺邊。Just in case you need to know, fall in love with you a little bit more, little bit more. Every time I think I've lost my way.我哋又改變部署啦，因為發現原來 Google Map 入面有好多個名好相似嘅寺廟啦，或者甚至乎有啲係用咗同某個景點一樣名，但係 wrong location 嘅地方，所以發現其他嘅景點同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都相隔得有啲遠，所以咧結果就係我哋而家決定翻去我哋嘅 accommodation 休息下先，跟住去到晚餐時間咧再落翻塔米區度食嘢食 dinner， 跟住同埋再喺附近行下咁樣。Try your best to show your worst, baby, you can rest assured I'll always be here for you, always be here for you. Oh, I hope I show it, just in case you need to know. Come here, 3 meters. Every time I think I've lost my way, forget all the things. Thank you so much. See you again. Do I want you？ 幫大家介紹下，你哋見唔見到咧？呢個咧佢燒完之後啲蠟咧係好快就凝固咗噶啦，所以咧佢叫 quick dry 蠟。Do I need you? Oh my, do I? Honey, did I do? 我要進攻隻雞啊！ I'm glad that I'm the one who found you. 佢齊齊都頂佢， That's why 超香我哋講。真係，佢係最出面係一層雞肉啦，跟住中間夾咗火腿啦，就呢一個係 asparagus， 所以佢係超有鹹香。你有冇落呢個整？我明啦，點樣點知？呢個應該係牛油果醬嚟嘅，正。食嘢咯，拜。食完沖涼瞓覺。應該會試有 SS 嗰個，放喺邊個位好咧？中意呢條片嘅話，記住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 撳埋隔離個鐘仔，咁你下次就唔會錯過我嘅片啦。我哋下趟旅程見，拜。